喺呢個地球上面有一班洋中人喺度做緊一啲嘢。咁唔環保啊你，梗係用毛巾啦！你用毛巾洗完之後又可以再綁架多幾個人啦。講完，練多幾個月先翻嚟揾我啦。唉，早知當初就唔好用紙巾用手巾啦。如果唔係，可以綁多幾個人，賺多啲錢，買多幾條手巾，一次過綁勁多人啊嘛。喂，佢做咩都幫咗個樽啊你？你做乜掉落個垃圾桶啊？呢度入面有個回收箱咯，玩下啫嘛，識咁認真啊你？如果個個都好似你咁樣嘅話，地球嘅溫度就會不斷增加，好多嘅物種都會絕種㗎。嚇？真係㗎？係啊，所以攞住掉喺呢個回收箱啦，為地球出分力。攞地球，我願意付出呢一分力。獨孤求敗，終於等到今日我哋嘅決勝之日啊！嚟啊，同我招招！東方劍聖前來受死！你個把咩嚟㗎？咁地嘅？呢把只係有普通嘅餐刀，你把膠刀點樣同我挑啊？練多幾年先翻嚟揾我啦！我哋嘅力量即使係幾咁渺小都好，只要我哋由自己做起，一定可以從環保方面拯救到呢個地球。事不宜遲啦，一齊嚟參加呢個環保約章啦！